係同容祖兒一條村，我係同黃翠如一條村。唔單止你哋係同學。係啊，我哋全部都係同學嚟㗎。係啊，但係你好似呢個我都覺得有啲陌生。我喺沙田未見過佢，呢幾個我由細到大都見過。你太少喺香港啊！唔係5蚊龍，唔好咁尷尬，俾人知道做乜嘢嘅啫。你之前咩溝仔啊？但係翻到嚟咧，識咗一個緋聞女友，又係住沙田嘅。啱啦，你介紹啦，係你嘅沙田嘅帶你出嚟㗎嘛？係咪？還是你已經帶佢去沙田啦？冇點咁啊？你未去？因為尋晚你喺沙田瞓啊！今朝喺沙田醒啫。原來係咁，真係信㗎。沙田啫嘛，佢喺沙田醒關你咩事啫？佢講你，好啦，搶姜，結果係穿崩㗎，真係好睇嘢出嚟啊嘛！一馬上就聯想到就係尋晚佢送佢翻屋企，然後俾佢老豆打暈咗。今朝沙田醒啦，就係咁解喎。做乜嘢啊？解到話啦。咁大件事啫，你真係好大得。好啦，講自己華師嘅輩分啊嗱。我就好細嘅啫，14屆。我減10屆，我係第4屆一個8年。中間第8屆，我16屆，我11屆。男仔公主，咁你咧？你大師兄啊嘛。好啦，我係第1屆嘅嚇。咁另外一位吳海棠係第幾屆啊？我唔係歌唱界手嚟嘅，但係咧我就第一份工暑期工就喺銅鑼灣嘅。係啊，咁都計。你哋對香港小姐嚇有幾留意啦？比較屬於係華裔小姐。OK。知啦，死緊啦，死緊啦！請問我講呢個名，佢係咪香港小姐3甲？一定要3甲喎，第4名就唔算㗎啦。第4名咧就跳嚟呢度，三甲咧就喺嗰邊。OK，嗱第4名嘅就唔算啦，就嗰邊㗎啦。輸咗咧就呢邊嘅，輸咗唔計。OK，好3名以內嘅就嗰邊。第一個大家唔係好熟，不過要問下大家。老分。李嘉男，跳。係冇憂，大家都係睇我頭嘅啫嘛，呢題。你睇我跳得幾咁快，佢咗我老。千華都得，因為千華咧，佢又覺得佢又唔係港姐，所以喺中間啦。但係人哋都唔係港姐，兩個跳嗰個人做乜嘢咧？佢覺得佢比你。唔係我真係諗啊，靠記就應該送佢啊嘛。所以佢咪跳嗰個咯。係啦，但係做咩喺度啊？我就係自己諗啊，我衰在自己諗啊，我真係聽話到自己兩個啦喎，一個好招積嘅黃祖藍啊，呢個男係華裔小姐，國際華裔。有國際添嘛。OK，我送6個字俾你，睇你好得幾耐。真係6個字喎。我咧呢度冇人熟港姐熟得過錢嘉樂㗎。呢個嘢。而家先驚啊！呢個咧得一個人可能錯嘅啫。鐘嘉欣，跳！哎呀！鐘嘉欣係前3名港姐咩？唔知啦，華埠小姐啊，華裔唔係華裔啊，係咪？唔係華埠係華裔啊。係國際啊，我知道嗰沙田翻嚟。話俾你聽，中間係李亞男上一屆㗎。所以佢想講咧，過氣華裔小姐啊。其實係過氣。佢係專輩華裔小姐㗎。我知。OK，好，下一個范逸文跳。難打啊！呢單嘢係好啦，停啦。係最上一個3名停上鏡咩？停范逸文前3名嗰邊，唔係佢呢邊。應該係范逸文1、2、3。係咪好似死剩一個。佢係最上嘅小姐嚟㗎嘛？咁唔係3名喎。係啊。佢係最上鏡小姐嘅第1名㗎嘛。小姐啊。係啦，祖藍你好啱啊！一個香港小姐啊！香港小姐嘅最上鏡小姐即係死咗第1名。以前冇咁夾硬嚟嘅佢。喂，范逸文係第5名啊！有5名嘅咩？以前。網嘅。咁 OK 啦，我哋下一個遊戲啦。睇晒啦，即係都係屬於銅鑼灣。睇下題目咩先 OK，有發揮啊！呢個有發揮。諗先。嗱，觀眾唔好提水咁犀利啊！觀眾朋友。係啦，公正唔好提水。呢個唔難。哦，睇下千華點樣表現。我想睇。千華做翻自己人。做翻自己。都係做翻自己喎。大家有自己嘅。OK。你得喎。阿師兄都幾。師姐知喎。師兄好掂當嘅。師兄都係一個高手嚟嘅。係啊。嗱，記住啊，唔好太多啊，捉到個神水，唔好加嘢。呢個好重要。呢個好緊張。唔好加嘢。雖然唔係演員嚟講咧，都叫做 OK 嘅。係 OK。僵屍啊！俾啲眼神，俾啲眼神。好，唔係知唔知係咩？嗱，俾你估啦。Zombie 僵屍啊！ Sorry 啊，冇 Sorry 啊。
佢成班都似啊嘛。見咪，下一條。哦，呢個有啲難度啦，呢個有啲難度。好，嚟啦。點解夾腳？好正啊！平時喺公務端點會做呢樣嘢？OK，點啊？喂，睇你啊！唯有盡量表演翻一模一樣嘅咋。係啊，知。我乜幾何先話？出啲咩嚟㗎？而家師兄都有啲迷茫啊！咩嚟㗎？大家演繹得好好啊！其實演繹得好好嘅，因為我頭好明咁喎，可能知道喎。哇！咁犀利！請問你咩？食雪糕好明顯，呢個動作係雪糕啊嚇，食雪糕。未齊。你係好正宗啦個答案，點解會有咁樣咧？接近㗎啦。哦，我知啦，食雪糕打冷震。我知啦，你估鬆一鬆食杯雪糕好爽。軟雪糕。不如點下？我解釋係我夠離譜你都估到，有冇搞錯啫？其實咁樣咪得咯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出題目嗰陣時，我哋知道做係點咧？係一蚊。係啊，係啊。哦，呢個咁就得。係啊，咁呢個係魚都係咁樣啊。鬆一鬆喎，呢個係。O K，好啦，好，睇下揸電影啦。睇我。咦？一樣嘅啫，一樣嘅啫。佢好早，佢好前嘅，佢好前。OK，哇，係啦，你爭啲。足球員靠你啊！足球員靠你啊！你做足啲都得㗎啦，跟住佢翻去啲動作。係。OK 嘅，祖藍。靠你啦，祖藍。呢個新嘅喎。完全跟一模一樣，做啦！都係嗰科咧，睇你估唔估到係乜嘢？因為唔係佢左眼隻眼太大，做唔到。好恐怖。又唔係太差嘅，其實難諗啲啫。呢個係好好啊，覺得。交流。呢個問口都震。解停。因為有少變態。人肉叉燒包。我呢本就係人肉叉燒包，好似碎屍案咁樣個樣啊嘛。好嘅，平時今日問米果。魚蛋粉。魚蛋。竹升麵。手打烏冬。哎呀，有啲難啲。嗰啲即食麵啊。差唔多啦，但係難做。拉麵，你會點做？你會點做？拉麵。嗰個眼神係令到我有啲。其實唔使做咁多嘢。就咁甩食咪得。其實真係唔使做咁多嘢。我真係攞呢個，係啊，我整嗰啲，係咁啊，不過你唔係每一個。我做呢個。或者有另外一個方法，有另外一個方法，有另外一個方法。呢啲嘅。呢個就係啦。就係話咧，你都要考慮下你啲同黨可唔可以咁做先咯。好逃避級。係啦，一個人咧戴住一個 headphone，裏邊好嘈嘅，但係對方用口嚟講嘢，究竟個動唔動唇係乜嘢咧？係嘛？冇錯啦，好，答案。好難啊！哇，好大，好大。預備開始。軒尼詩道。記者知道，爭啲。軒尼詩道。軒尼詩道。翻屋企食葡雞，翻屋企食雞真係成個自己，翻屋企食自己，食自己。哇！俾咗你成句講一次先。祖藍。王祖藍。哇！每週。成句讀埋俾每你知啊！週搭飛機。王祖藍每週淋漓記。差唔多。係啊。講多次。每週搭飛機。王祖藍每週搭飛機。咁做啊！好。適時車牌身份證。適時車牌身份證。好嗱，我哋嘅聲浪咧不能夠太大聲嚇。伍允龍係城寨英雄。伍允龍帶食雞仔。伍允龍係城寨英雄。伍
吳運龍係食晒啲窿。食晒啲窿係城寨英雄。吳運龍係城寨英雄。揚州炒飯。冇咁大聲。長洲大塊田。揚州炒飯。長洲大陸塊。好啊！喂，食好嘅快快。長洲炒飯。佢離唔開揚州炒飯。OK，好，睇住冇幾多時間，4分鐘。OK， 超快。睇過，喂，好大聲。玩完龍啊！好，點解開始？晒啲窿嘅。膝頭哥。蘇永康。膝頭哥。膝頭。流汗。膝頭哥。新郎哥啊！膝頭哥。實啱啱實。唔係實啦，膝啊。膝頭哥。膝頭哥。是顛倒。屙屎。你講。是我是顛倒。好勁啊！成日掛住都係咩嘅你？是椒炒魷。是椒炒魷。炒球。是椒炒魷。是椒炒手。是椒是椒炒友。係啊！邊個嚟嘅豉椒炒手喺邊度食啊？食開嗰個新菜嗰個手嗰個。吊高嚟賣。吊高。撩到。吊撩。要你。吊高。要草。吊高。要草。吊高嚟賣。吊高嚟賣。好勁啊！哇！呢個真係，哇！呢個好難啊。餅其實好醒。姜餅你真好食。前面啱，前面。姜餅其實好醒。姜餅你真好醒。後尾啱。其實好醒。嚟緊好食。姜餅你做乜嘢啊？姜餅你經期。姜餅你經期。其實停緊。平等。其實下一個啦。楊千嬅楊千嬅最錫佢阿爸。個阿媽。最錫佢阿爸。楊千嬅最錫佢阿爸。最正啊！最錫。你一想啊！最錫。最錫。醒。最錫。最正。最錫。最食。錫啊！錫。最錫。最勁。最錫。最錫。楊千嬅最錫個仔。呢個先係事實啊！最錫佢阿爸。楊千嬅最錫佢阿媽。呢個都係事實。佢阿爸。爸。楊千嬅最錫佢阿爸。佢阿爸。